歸根到底呢，點解我哋要去改呢個議事規程？我哋唔係盲嘅，我哋全香港市民睇得到。第六屆我親眼親身係體驗到，連宣誓嗰刻開始，我哋對面望住呢班咁嘅同事，或者佢根本匿喺房上邊都好，佢哋淨係搞一樣嘢嘅啫，反中亂港，根本就係對我哋香港穩定繁榮係構成一個最大嘅打擊。連宣誓咁簡單嘅嘢都搞港獨，支持港獨，然後衝擊議會，喺議會上邊冇規冇矩，一班讀咗書係律師嘅人，連自己嘅基本嘅智慧判斷能力都冇。一窩蜂咁去衝擊立法會，最後就係搞乜嘢？搗亂咯，霸佔主席台咯。過去咁成年半啊，你哋嘅拖法係乜嘢呢？打爛沙盤問到篤，五四三二一分鐘裏面無止境問，問到主席話嗱，已經呢個問題裏面問咗一百幾次噶啦，我哋應該會點樣去腰斬時間？跟住辯論中止待續，再唔係就休會待續，跟住就係、是。提埋晒啲無謂嘅37A，跟住再唔係喺大會裏面點選人數，最叻就係點選人數。呢啲有乜嘢叻啊？你又話趁你哋病攞你命，實際上係自己自廢武功，自毀長城。立法會係監督監察政府嘅，但係你哋用咗一種係極端嘅手法，走入死胡同裏面，仲話幫香港人，你幫香港人做乜嘢啊？沉淪啊！